大家好，又係我阿 Sam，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節目訓犬文談。我係 Felix，Hi。係 Felix，今日我哋延續翻上一集，講點樣測試啲幼犬嘅個性，要進行呢個金寶測試，係嘛？係啊，金寶評估啊。咁上一集咧，我哋約略咁講過佢嗰個歷史啊，同埋嗰個測試嘅年齡啦。咁今日咧會比較進一步講咧，每一個評估係點樣做啦。之前係講過5個評估啦，咁其實所需嘅時間咧，大概係幾分鐘嘅啫。咁我哋先由第一個評估開始講啊。咁樣咧，嗰個測試員咧，嗰個評估員咧，會將嗰啲狗仔咧帶到去一個陌生嘅地方啦，佢哋未去過嘅地方啦。然後咧就一隻一隻咧咁樣去觀察。嗰個繁殖人咧，佢可以在場啦，但係佢唔可以入去呢個評估嘅範圍啦。咁因為繁殖人喺度嘅時候咧，嗰啲狗仔可能會揾佢，會揾佢玩啊。咁為咗成為一個干擾咧，繁殖人咧通常會離開一段距離啊。如果呢個評估嘅地方咧有圍欄嚟講咧，咁最好繁殖人喺個圍欄出邊啦，唔好影響到嗰啲狗仔啦。而嗰啲同窩嘅狗仔咧，亦都會分開啦，唔好俾佢哋嗰個叫聲啊，或者嗰個睇到嘅時候會影響到啦。咁第一個評估咧就係我哋要觀察咧嗰隻狗仔對陌生人嘅興趣。咁評估員咧會抱起隻狗仔啦，將佢帶到去嗰個評估嘅地方啦。咁依家我哋舉一個例啦，例如喺個足球場咁先算啦。咁佢嚟到足球場嘅草地上邊啦，放低嗰隻狗仔，然後咧評估員咧就行開啦。咁佢就會踎低咧，轉身咧，然後咧就叫嗰隻狗仔 puppy puppy puppy，用一種好輕鬆啊、好柔和嘅語氣咧，拍手掌咧，咁樣鼓勵嗰隻狗仔跑過嚟嘅。咁樣我哋想見到嘅畫面咧，係嗰隻狗仔好自信啦，好快咁過嚟同呢一個評估員產生互動啦。咁如果佢表現得越自信，越中意同呢個陌生人去互動嘅話咧，佢嗰個分數就越高啦。咁相反嘅話咧，分數就會越低啦。咁我哋會將呢一個由高至低佢嗰個反應行為咧，A、B、C、D、E 咁樣分開5個等級。咁樣最高嘅等級 A 咧，嗰隻狗仔嘅反應咧，應該就係會立即咁跑過嚟啦，甚至乎咧佢未等呢個評估人行開嘅，因為佢不斷咁黐住嗰個評估人個腳咁走咧。咁其實評估人踎低嘅時候咧，佢已經係接觸住呢個評估員㗎啦。咁佢哋尾巴動起嚟啦，好高啦。佢好中意同評估員有身體接觸啦。甚至乎咧會咬個評估員啲衫啊，咬嚟玩咁樣嘅。咁呢一種嘅行為咧，佢就係 A 啦。咁 B 嘅行為咧，就係隻狗一樣同之前咁樣都好快咁跑過嚟啊，條尾動直啊，好中意同呢個評估員身體接觸啦。唯一嘅唔同咧就係佢唔會咬評估員嗰件衫啦。如果係 C 嘅話咧，嗰隻狗仔可能會等一等先至走過嚟啦。嚟嘅速度咧可能會慢啲。嗰條尾咧可能就唔會動到咁高啦，可能係水平咁樣去搖擺啦。甚至乎有少少向下咁樣啦，但係佢都係會過嚟嘅。咁而 D 嘅話咧，可能嗰隻狗仔咧要等好耐啊，佢先至猶猶豫豫慢吞吞咁過嚟啊。嗰個眼神唔係咁有自信啦。嗰條尾巴向下咁樣放啦，呢一個就係 D 嘅等級啦。如果佢係完全唔理啊，表現得好膽怯啊，好冇膽啊，甚至乎要走啊，要揾地方捐啊，咁呢一種咧佢就係 E 啦，就係最低嘅一個評分啦。咁樣我哋嘅評估裏邊咧係唔希望見到有 E 呢一種嘅表現啦。咁
通常如果出現 E 呢種行為咧，嗰隻狗唔會話其他嘅評估咧會表現得好自信嘅。咁通常有一個 E 嘅話咧，嗰個狗都係唔係咁適合俾一般嘅家庭啊或者工作犬嘅訓導員攞翻屋企去養噶啦。咁可能性有兩個啦，即係點解佢會咁樣嘅咧？一係就佢嗰個遺傳嘅基因係咁樣啦，即係好冇膽啊，好神經質啦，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啦。係。另外一個可能性就係咧，可能佢呢7個禮拜嘅成長嗰個環境唔好啦，好大壓力啦。或者嗰個繁殖人冇細心咁照顧佢啊，令到佢有好壓抑啦，會表現到咁樣啦。無論係邊一個原因咧，我係唔建議咧一般人係收養呢一種狗啦。咁因為你要養佢咧，你必須好有愛心啦，你愛心爆棚啦，你要花好多嘅時間啦。而佢往後嘅發展咧，好大個機會咧，都係跟住佢今日嘅表現咁樣走㗎啦。咁我哋講第二個評估啦。好。第二個評估咧，就係狗仔對評估員一個跟隨嘅慾望啦。咁樣點樣做咧？評估員咧，首先會企起身啦，然後咧佢會行開啦，慢慢咁離開呢個狗仔啦，然後睇下狗仔咧會唔會跟住佢啦。咁佢可以叫下佢嘅，即係 puppy puppy 咁又嗌佢2聲，然後先至走開啦。咁我哋亦都係希望咧，見到一個好快、好有信心、好好奇，嗰個尾巴豎得好高啊！有互動啊，有身體接觸呢個行為嘅。咁如果再加上咧嗰隻狗仔咧，哇會咬嗰個評估員條褲啊，咬佢嚟玩嘅話咧，呢一個係 A 啦。咁我依家先要強調先嚇。呢5個評估裏邊咧，如果佢出現好多 A 啊，嗰個狗仔出現好多 A 呢種情況咧，佢會比較適合做工作犬。因為呢一種狗咧，佢咁中意咬嘅話咧，佢係會比較強勢嘅，同埋佢會比較兇猛嘅呢種狗。咁如果一般嘅家庭去養佢嘅話，尤其是有細路仔啊、有老人家嘅話咧，你未必能夠控制到呢種狗，因為佢太過猛、太過強勢。咁佢會適合做工作犬多啲啦。咁但係由於咧因為金寶評估呢一個 system 咧，我係有按照我嘅要求咧係去調整過嘅。咁因為本身金寶評估咧，佢係冇 E 呢一欄嘅嚇，佢有啲係 A B C D 咁樣嘅啫，佢唔係咁全面，佢亦都冇將嗰啲英文字母改做數字嘅。咁為咗可以容易啲因為你唔知 A 加 B 係等於乜嘢㗎嘛。咁但係我將佢分為 A B C D E 咧，就係0分、1、2、3、4咁有5種分數咧，你加起嚟就好容易好有系統計算得出咧邊隻狗高邊隻狗低啦。咁但係A 嘅狗咧，嗰個排名好高嘅狗咧，係唔係咁適合一般嘅寵物家庭去養啦？咁首先要講明呢一點啦，即係唔係越高就越好嘅嚇。低嘅咧就係唔好嘅啦。去到如果 DE 嘅話，好多 DE 嘅話咧，呢隻狗係同我頭先講嘅一樣，唔係咁適合一般嘅人去養。咁就繼續講啦，跟隨嘅慾望。咁依家咧評估員就慢慢行開啦，等隻狗跟住嚟啦。咁如果佢係同你好多互動啊，咬你呢個係 A 啦。佢跟住過嚟身體接觸，尾巴豎起，佢唔咬嘅呢個係 B 啦。佢一啲猶豫啊，跟出嚟比較慢啊，或者佢跟嗰個地方咧喺你嘅旁邊，喺你嘅後邊啦，呢個係 C 啦。如果佢猶豫比較耐先慢慢過嚟啊，嚟得好開啊，尾巴向下啊，跟住你後邊咁，呢個係 D 啦。如果佢完全唔嚟咧，好細膽啊，又要走啊，揾地方匿咧，呢個就係 E 啦。而第3個評估咧，就係狗仔
對一個壓迫嘅反應啦。點為之壓迫咧？係咯。咁依家咧評估員咧就會先抱起個狗仔啦，然後咧就將佢反過嚟，即係話咧令到個狗仔咧四腳朝天，嗰個背脊咧就瞓喺嗰個草地上邊，然後咧用手掌咧壓住嗰個狗仔嘅心口，再喺上邊咁俯視佢。其實呢一個動作咧，係叫做 alpha roll 啊，即係你強勢咁樣咧去鎮壓嗰隻狗。但當然我哋唔係好用力咁壓佢啦，唔會傷害到佢啦。但係會令到個狗仔好唔舒服啊，有一種威脅嘅感覺啦。咁點解要咁做咧？我哋就係要睇嗰隻狗仔咧，當佢遇到有人恰佢嘅時候啦，一個陌生人咁樣去恰佢嘅時候咧，佢有一個乜嘢嘅反應啦？咁如果佢係嗰個膽比較大啊，比較強嘅話咧，佢好強勢嗰種咧，佢就會好大力咁掙扎啦，張牙舞爪啦，甚至乎咆哮咧，要咬你啦，因為你恰佢啊嘛。咁呢個係 A 啦，如果係 B 嘅話咧，佢係做翻同一樣嘢嘅，咁唯一個分別係佢唔咬啦。如果係 C 嘅話咧，嗰個掙扎咧可能係斷斷續續啦。咁同埋咧，我哋會做呢個動作咧。依家講接下嚟呢3個評估咧，都係會維持30秒嘅，即係每一個評估做30秒嘅。即係話我依家咁樣壓住佢喺個地下度咧，壓佢30秒啦。咁最重要咧，你要睇佢係咪持續咁樣做呢30秒。咁有啲狗仔咧，佢未咁快會俾你撻着嘅，即係佢唔係咁知你想點啊。咁佢可能會過咗5-6秒，佢先有反應嘅。咁但係跟住落嚟嘅時間咧，佢不斷咁撐，佢唔停嘅。咁呢一種佢嗰個評分都係算係高嘅嚇，都係算係持續咁樣進行嘅。咁但係如果佢硬下又停下，硬下又停下咧，咁樣就係 C 啦。如果佢完全唔掙扎咧，有啲猶豫啊，譬如佢唔敢望你啊，唔敢直視你啊，呢種係 D 啦。咁如果你壓住佢個心口嘅時候，你感覺到咧佢心跳卜卜卜卜咁跳得好快啊，夾住條尾啊，唔敢望你啊，仲震下，甚至乎咧要瀨尿咁樣咧，呢一種就 E 啦。咁跟住第4個評估咧，我哋就係睇下咧佢對一個挑釁嘅反應啦。依家我哋就做一個叫 T up 嘅動作啊，英文字母嗰個 T 啊，點為之 T up 佢咧？就係咧如果喺自然環境裏邊咧，2隻狗佢2個相遇啦，一隻企喺度，另外一隻咧佢將佢嗰個頭啊放落第一隻嗰個膊頭上面，咁樣壓住人。咁你喺高空咁望落嚟，2隻咁好似個 T 字，好似個丁字咁樣咯。呢種就叫 Team up。咁佢咁樣 T 人哋嗰隻狗咧係強勢咁恰人哋嘅嚇。咁我哋亦都係要睇咧，佢俾我咁樣壓住嚟摸佢啊，摸佢背脊嘅時候，佢有咩反應啦？咁越強勢越勇猛嗰啲咧，亦都係會撲上嚟啦、咬啦、同我身體接觸啦。呢個係 A 啦。B 就係做同一樣嘢，但係佢唔咬啦。C 咧就係佢會同我身體接觸，但係佢唔撲上嚟啦。D 咧就係佢唔俾我摸啦，佢離開啦，但係佢表現得唔驚啦，即係佢唔接受我恰佢啦。然後 E 咧就係佢好冇膽啦，唔喐啦，甚至乎咧夾住條尾啊、反轉啊、唔敢企起身，甚至乎要走啦，咁就係 E 啦。而最後一個評估咧，就係咧我哋依家捉起佢，好似麻鷹捉雞仔咁啊，嚟到好似一隻猛禽係捉起佢咁樣啊。咁如果佢係大膽啊，佢唔接受嘅話咧，佢係硬啦，張牙舞爪咁，甚至乎咬我啦。呢個係 A 啦。B 嘅話咧做同一樣嘢，但係唔咬啦。C 咧就係斷斷續續咁掙扎啦。D 咧就係唔掙扎啦，或者舐我隻手啦。而 E 嘅話咧，完全唔喐啦，心跳加速啦，就夾住條尾啦。嗱，咁今日時間嘅關係啦，我哋講到呢一度啊。咁下一集嘅時候咧，我哋會再詳細咁講咧，點樣將呢啲 A、B、C、D、E 咧變為一個數字嚟更加清晰咁樣睇到嗰啲狗仔嘅高低啦。好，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好，下節再分享。好，拜拜。拜拜。